今日同大家分享一個鹹蛋煮芥菜嘅，咁我哋用熟鹹蛋啦，切咗一粒粒，我哋咁樣，大約咁樣啦。咁我哋開個中大火啦，然之後加少少油。放2-3片薑，啲油開始熱啦，我哋就擺一個鹹蛋落炒。咁嗰啲芥菜咧，我哋買翻嚟洗乾淨啦，然之後切一段段，大約兩寸長，寸零2寸長咁咯。炒到佢咧有啲少少泡咧就已經得啦。然之後我哋就加200毫升水。咁煮滾佢，然之後就放啲菜落去。咁而家滾咗啦，我哋就放啲菜落去啦。我哋先放嗰個管，即係嗰個上面個頭落去嗰個位落去先，因為嗰啲比較厚。咁咧煮到個人喜好嗰個軟硬度咧，然之後試下味，唔夠鹹咧就加啲鹽落去咯。咁我哋篤入去咧，睇下嗰個軟硬度啦，煮一陣就得㗎啦，好快。咁已經完成啦。